OK，過完年之後呢，嚟到香港農業 podcast 嘅環節，我哋又翻到嚟呢個錄影廠啦。雖然又個背景由黑色變咗做白色啊。係，大家新年快樂。係啦，新年快樂啦！其實都過咗，我哋錄嗰日都已經過咗正月15啦。係。咁啊，我哋呢個節目呢，其實就冇咩話固定嘅 frequency，亦都冇咩話，其實有嘅有嘅。咁但係我哋啱啱過去嗰2-3個禮拜呢，都好忙碌啊，咁所以呢，我哋就遲咗少少。咁我哋希望呢，其實我哋就定咗每2個星期就錄一集嘅。咁但係之前點解一開始會錄咁多就係因為啱啱開始播啊嘛，咁諗住就儲定多啲嘅聽眾先。咁啊而家我哋開始呢，就盡量喺我哋今個農業嘅季度呢，就做到季尾呢，希望可以2個星期一集啦。咁啱啱嗰2個禮拜、3個禮拜咁啊過完年啦，咁啊蓮花嘅季節就〜即係仲係發生緊嘅，因為就仲係賣緊花啦啲花農。咁另外就係都香港嗰啲農產品依家都去到最高峰嘅時間嘅，即係所以其實咁啊，但我其實就主要我係忙我隊波啲嘢啫，咁啊即係買落田都即係好間中先落嘅，係咯。咁你啱啱又忙緊啲咩啊？都分享下，即係呢個新年其實係一個小小嘅轉折點啦，即係。我自己上年9月開始就參加咗呢個農業嘅課程啊，係嘉道理搞嘅。咁佢課程嘅部分呢，就喺新年前已經完結咗。咁作為完結呢，其實終於做咗2樣好適合農夫要去認識嘅一個體驗啦。即係我哋就當體驗啦，就係去擺農墟咁樣。擺農墟係一定要農夫做嘅咩？都唔一定要農夫，但係咧作為一個農業嘅過程啦，農墟呢件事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啦。即係雖然話而家嘅農夫唔一定靠喺農墟賣菜啦咁樣，咁但係農墟咧係一個好少有嘅同其他同行啦，或者即係業界嘅無論佢真係自己種啊定係幫手嚟賣嘅人咧，你係會起埋一齊成日咁樣流長咯。有客嘅時候就當然好熱鬧啦，即係感受到氣氛啦。如果嗰時人流少啲咧，咁其實好自然地有啲前輩啊過嚟都會指點下我哋啊，傾下偈啊。咁嗰個交流係即係對我嚟講都幾深刻嘅。咁又因為呢個課程咧，體驗咗即係叫做由種去到賣嘅一個過程啦。咁下一步好多人都會話：咦，你上完堂係咪真係想開個農場做農夫咧？咁樣。咁你係咪？呢個咧喺金錢嘅資本上咧，我覺得係有待準備啦。咁但係的確上堂梗係想學到成個營運嘅過程係點樣做嘅，即係開始累積經驗啦。咁唔係話你有錢就即刻識得去開個農場，咁所以即使而家唔夠本錢，但係咪可以學住先呢？咁樣，咁喺學嘅過程，可能即係恆仔你又早過開始喺農場入邊打滾下。打滾啦，打滾。但係點解？因為我哋即係譬如我自己種嘢就跟老農夫開始嘅，即係我就冇上過咩耕種班。我係好奇。而家上耕種班，即係唔單止嘉道理㗎嘛，有其他譬如綠田園有搞啦，SEED有冇搞？有啊，最近都有。SEED有搞，咁亦都有農場，有個別農場都有搞。咁究竟去上耕種班係咩人多，同埋佢哋係即係點解要上咧？哇！呢個其實都幾有趣，因為我哋個課程大概20個同學啦，一齊上堂咁樣。咁其實即係個年齡層啊，同埋大家嚟。上堂嘅原因啦，或者過往嘅農業經驗咧，都真係好五花八門嘅。咁由即係最叫做我哋叫菜鳥啊，初哥啦，唔記得咗有個咩即係好 fresh 嘅咁樣嚟上堂嘅新手啦，即係完全冇認識嘅咁樣嚟上堂嘅都有，甚至係大學啱啱畢業嘅咁樣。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可能玩咗格仔田，其實自己都種咗好多年嘢啦。咁而家可能就嚟退休啊，或者有個打算係諗住自己開一個新場，呢個情況當然都會有嘅咁樣。咁個年齡層咧，即係由20零歲去到60-70歲都唔係嘢少㗎咁樣。咁我哋各自就會分組咁樣去做一個實習田，去種少少嘢啦。幾大？
個實習田我哋每組都係因為喺梯田嘅，哦你當係喎可嗰度係能斜坡4厘5厘左右咁樣咯，係啦。 5厘幾長啊？ 1厘啊，可能有5米左右1厘嘅，差唔多。唔係係啊，呢個係憑我個人感覺，但係因為每一組咧喺個梯田上面咧有少少斜度有影響嘅咁樣。 5厘到，幾多嘢？種幾多嘢？種幾多嘢啊？我哋咁啱最近一次收成啦，其實我哋已經完咗實習啦咁係樣。咁但係剩低咧，我哋種咗好多番茄，嗯咁就收咗幾十斤番茄。哼，番茄應該如果你車嚟嘅，仲有得收啊。係啊係啊，係咯即係我哋叫做收成嚟講咧，都要即係要同嗰個農墟出菜嘅時間要就翻，嗯咁又即係冇一次過睇，如果係喺某個時間累積係幾多咧咁樣。嗯係啊，但係基本上即係佢嗰個泥土嘅狀況好好啦，即係畢竟加道理佢哋可能之前都好着重土壤嘅管理啦咁樣，咁我哋又係隔咗幾年之後新地嚟復耕嘅。嘅，以前有種過，但係荒咗好似2年左右咁樣，年幾咁都要可以當佢新地㗎啦。係啊係啊係啊，咁呢個狀態種出嚟通常係都唔錯嘅狀態啦咁樣。係咯咁所以係咯。收成都係叫做有啲保證啦咁。你有茄有菜，有菜。有咩菜？菜啊，我哋其十字花科實咧嗰啲定係？就睇下我哋有幾懶人啦，即係我哋會揀啲一開頭有種白菜啦，因為哇10月嘅時候咁樣。應該好麻煩喎。係㗎，所以要落網咯。咁嗰時個農法上係基本上就冇話好跟足一套你想象中，哇！我係咪好但係你係 straightforward 啲邊個教啊？哦，咁喺加道理就當然係呢個再生農業部嘅經理就係葉子豪。哦，咁佢教咩？撲門。破門其實係有好主要嘅一啲concept 去俾我哋理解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跟足晒破門嘅好多準則？即係我哋就會好 effective 咁樣利用晒啲咩 entropy 啊，我唔知有冇讀錯啦，即係嗰啲能量啊咁樣咧。咁我相信我哋係未去到嗰個境界，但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環境友善一啲啦。咁當然我哋唔會有農藥啊、化肥啦呢啲啦。咁但係有機農藥係有落嘅。咁有啲物理嘅著網啊、蟲網嗰啲去冚去防蟲嘅。係啊，咁翻土一開頭有翻咯，然後同時間都會做一啲厚嘅堆肥咁樣。咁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環境友善咁嘅少少撲門嘅 concept，但係又唔會話完全跟足，同埋係會掹草嘅咁樣。OK。係啦，唔知大家如果有種嘢嘅話，點去理解平時唔同嘅農法啦咁樣。都係啊。大路咯我覺我覺得得都唔會話即係除非佢好有即係一個好強嘅理念。其實你會有啲原則去 follow 咯，即係未必會話一定要跟足某一個農法，但係有啲原則，譬如唔落化學農藥、化學肥料，咁呢個我相信係尤其係新開始玩嘅農友都會係咁樣做，但係我唔會一定話要 name 佢係一個咩農法嘅。係啊，尤其係我哋咁初學咧，其實特定嘅農法嘅個精髓其實冇咁容易掌握到。係好難嘅其實。嗯。咁所以其實你都應該係有一部分嘅同學係會想係開農場。我覺得係真係開場有嘅，有嘅，係。雖然我未好深入咁樣問佢，你係咪已經儲夠錢啊？你咪揾到地方啊？呢啲啦，咁樣係咪即刻就開到啦？咁樣，但係會見到有啲同學佢哋經驗比較豐富啦。咁係即係日常處理幾畝田咧係冇乜問題。咁反而我哋而家開始緊，呢個新年我終於開始另一個嘗試咧，就係完咗上堂咧就有另一個實習係俾我哋去農場度實習。你去邊度？我係去利是農場啊，喺你上水華女度招架。 ，OK。係啦。咁一個農場嘅規模，你睇緊就唔係幾叻咯，係幾斗咯，甚至係10幾斗地。咁有時係連埋隔離農場啲村民一齊出菜嘅。咁我諗嗰個管理啲菜幾時出邊啲類型，嗰個佢又量大啦，品種會相對少啲啦，即係比較集中啲咁啊，去某幾間鋪頭。
即係會比較好傳統一啲咯。佢哋嘅話應該。係啊，因為要做批銷為主，唔係做家庭散客咧。咁嗰個量嘅規模就同我哋之前幾叻田每樣種少少，好似好唔同嘅形式啦。咁呢個都係即係開始接觸下農場營運嘅一個入門咁。佢哋有一樣嘢好啦，因為佢哋係農二代啦、農二三代啦，咁所以佢哋個耕種經驗又好豐富。咁啊，佢哋又算係年輕啦，即係喺業界嚟講，所以佢哋都會比較即係佢用到我哋後生啲嘅 language。咁亦都會有啲即係佢哋好早就已經放棄咗零售啦。我嘅理解係，即係佢哋已經一早已經唔賣，即係唔會散賣嘅，交俾鋪頭。係，即係當你地方大，你咁大嘅量要不斷零售，其實個人力係好需要。係咯，哇！咁如果係想入行開農場，即係你話都好多同學係咁諗啊嘛。咁其實但係要做到呢一樣嘢咧，應該喺2026年嘅香港咧都有啲難度。係啊，甚至乎佢哋想開農場嘅人係會嚟上呢個課程咁樣，即係我哋其實會覺得，咦？好似學種嘢嗰一邊咧，其實大家未必係最關心。咁當然因為學種嘢就手把眼見功夫啦，有啲人嚟講啊，有啲人佢種得熟嘅，佢喺 IG 度睇片，佢喺 Facebook 睇片，佢跟住做都得㗎嘛。但問題係開農場呢件事係難過種嘢本身嘅。所以我就會講呢個比較係一個農夫班或者即係佢 official 個名叫專業農務管理課程咁樣啦。農務管理。係啦，咁佢就唔係淨係講緊耕種咁簡單咯，佢係包括你點樣去令到你個場入邊嘅土地啊、唔同嘅資源營運起上嚟咧，你係叫做點咧？我哋嘅目標係起碼你叫做貨如輪轉啦咁樣，或者你感覺上你種出嚟嘅嘢咧係一個銷售一個商業嘅一個營運嘅過程嚟嘅咁樣。呢個就係一個有趣嘅位啦，即係如果你話開一個農場，想係去貨如輪轉，或者你真係有地方去買，其實你係要有個成個鏈條去做配套啊，有各樣嘢啊嘛，即係你開一個農場其實就係一個進入嘅產業鏈嘅一個方式。咁呢個產業鏈裏邊，其實你係要有好多 network，你先至可以 plug 自己 plug 到入去。呢一樣嘢我覺得對開農場新手嚟講係最困難嘅。我咧上年咧寫過一篇文，就係講話2025年喺香港耕田係咪一個可行嘅一個事情咧？嗰篇文都係即係我近呢2-3年寫少咗，所以呢一篇咧都叫做係有啲人討論下嘅。咁我即係呢個就喺個人嗰個角度去出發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可能你講起咧，我哋就會反而想討論下，如果我哋由一個農場嘅角度去出發啦，我哋真係假設你好有決心啊，我哋真係好你嘅同學又好啦，你本人又好啦，或者可能有啲聽眾又好啦，喂，我真係想開個農場嘅話，咁究竟我哋有啲咩要準備嘅咧？我哋有啲咩要添置嘅咧？我哋係要喺一個咩心態裏邊去開呢個農場咧？呢個我哋就係可能係啦，即係上年嗰篇文嘅標題咧就係2025年在香港耕田可行嗎？咁我諗我哋今日嘅討論咧就係2026年啦。我哋喺香港開個農場，究竟我哋要點樣做咧？我唔知呢個會唔會有好多人一路都好想知，究竟點樣可以開農場啊？或者開農場有啲咩條件啊？咁樣。咁我諗第一個條件咧，其實你頭先講嘅嘢咧係都講咗㗎啦。第一樣嘢我覺得咧，又唔可以冇嘅，都係要識種嘢嘅。即係嗰個好基本啦，即係你唔識種嘢開乜鬼農場啊？因為第一就係你唔識種嘢嘅話，你都好難請人去幫你種嘢。即係就算我可唔可以，喂，我攞住嚿好大嘅錢，我100幾200萬嘅，我請個農夫幫我種得唔得咧？但係其實你都唔，即係就算你請佢翻嚟種，你都唔識得去管理啦，唔識得去決定要種乜啦。其實佢都係，即係你請佢翻嚟，佢可能技巧上佢幫到你，但係其實你都係仲要決定晒成個過程啊，各樣嘢咁樣，諸如此類。所以其實咧，我覺得種嘢都係要識識地種嘢啦，最低限度要識識地。所以個重點其實係農業種植個技術同成個產業嘅營運咧，應該係有啲嘢係好關事、好掛鈎，即係佢幾時落種啊，幾時收成啊，咁你要添置啲咩設備啊，咁其實你要擺錢落去。咁如果你唔識點種，你又唔知邊樣嘢係要使喺刀口上嘅嗰筆錢咁樣。你話跟時令表種嘢啊，咁 OK，時令表裏邊其實都有好多嘢㗎嘛。
夏天啊成日我哋噏都噏㗎嚇，夏天啊三寶，跟住加瓜咁樣啊 OK 個個都識講，咁 OK 咁係瓜定三寶咧？咁三寶裏邊大家都知道啦，夏季三寶啊散菜、莧菜、通菜，咁可能有啲人加埋番薯苗啦嚇，跟住亦都有各種嘅瓜類啦。咁嗱瓜類又要種邊一隻瓜咧？係啦，要種邊一種瓜咧？講翻呢個係啦，跟住又要種係啦，跟住其實你已經係會，譬如話你想種多啲瓜同種多啲菜，你個農場嗰個面貌都唔一樣嘅，特別係而家春天啦，準備開夏季嘅農作物，咁你究竟想種瓜多啲，定係想種菜多啲咧？咁菜其實就好多都水味㗎啦嘛，咁而家開始去到新一個即係去到個夏季嘅時候，有啲咩長收長有嘅咧咁樣。講起種植，你已經即係有你嗰個 flow 去講啦。咁但係即係你頭先講翻農場呢件事，咁所以我哋今日其實主力都想講下，究竟開農場準備嘅嘢係分邊幾樣咧？咁我哋唔討論土地嗰 part 啦，因為土地嗰 part 咧，我哋假設大家應該係搞得掂嘅，因為咧你要講土地咧，即係譬如點租地啊，係咪要去漁護署排隊啊咁樣？咁呢個我諗好略略講下而家。如果你要揾一個地去，好略略講啦嚇，因為如果你要討論呢個位咧，我哋討論多3個鐘頭都討論唔完。咁啊，而家其實有幾種方法你可以去揾地咧。第一就係咁啊冇㗎，地產論咯，最簡單。咁當然呢個可能你個揾到嘅價錢會貴一啲啦。咁啊，第二就係多數咧都係揾一啲相熟嘅農友，我哋頂一個現成嘅農場啦。因為好多老農夫或者可能有啲退場嘅農友，咁其實佢有個地。咁通常你可以連埋啲裝備一齊接受咁樣，咁啊豐儉由人啦，睇下個設備係咩，即係冇一個固定嘅價位嘅。咁啊第三樣就係漁護署有個配對啦，可以參加漁護署嘅配對啦。咁呢個排隊，而家我唔知排幾耐啦。據聞佢哋而家係連啲格仔田都會擺埋落去係啊間計劃。嚇！咁啊好冇癮咯。係，即係可以係排幾百完隊跟尺。住係得幾百尺係嘛？係。咁呢個係咯，但係漁護署排隊都係一個方法啦。咁另外就係如果你本身住村，咁可能會有一個農業嘅復耕嘅安排啊，各樣嘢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入農業園啊、自然生態公園啊、特殊農業啊、特殊復耕計劃呢啲咧，咁我相信一個新手農友應該就參與唔到。老農夫而家都參與唔到，因係啦為全部都滿晒㗎啦。滿晒啦，亦都可能農業園有冇位出啊？都滿晒。都出咗啦，係。唔係話有。冇啦。冇啊！喺最近嘅幾個月嘅消息入邊都唔見有新咗啦。咁係啦，所以其實漁護署呢啲特殊通常都係因為一啲土地嘅發展啦，或者係一啲其他嘅情況咁，所以先要有。咁所以如果你話要特殊復耕啊呢啲咧，應該就唔關啲新手農友事。咁啊，你可以去漁護署排隊啦，可以自己揾地，即係自己租啦，或者揾人頂啦。咁我呢個3個都係最常見，其實應該係揾人頂咧係最常見嘅。即係唔好你，因為你一揾地產咧，地產其實都會開個都比較昂貴嘅佢哋啲價錢係啊。咁啊你喺邊度揾？咁其實冇啊，你喺 Green Object 個Facebook group 有啦，仲有個香港嗰啲農友 group 啦，農友 group 又好大嘅，即係而家有2個最大，即係 Green Object 其實賣嘢多啦，咁但係農友嗰個2萬幾人嘅，咁嗰度其實成日咧都會有啲農友，喂我。可能又有5斗，跟住就突然間會掉錯。我記得早排就西貢有人掉過出嚟，咁啊價錢啱咁就去傾。咁啊呢個反而係最常嘅方法去揾咯，因為農地通常如果佢賣咧，第一其實地產都未必多，因為地產都唔中意賣農地，租農地，冇乜肉食啊嘛，即係你抽傭都唔會收得多。咁所以地產都好難揾到一啲靚嘅農地去種嘢嘅，咁反而你喺特別係 Facebook group 咧，就會有多啲農地可以揾到。即係以新手嚟講嘅話。係啊，反而係呢個地方揾。好啦，所以咧咁啊唔講有咩攻略啊揾地嗰啲，呢啲有機會先慢慢再傾。假設嗱，而家我哋不如有一個情景題啦。我諗你要開農地嗱，譬如話你要符合特殊復耕更正，唔係你要符合農場改善計劃咧，咁你起碼最少要有1斗地，咁你先至可以入到去。呢個農場改善計劃度申請一啲資源啦，咁所以換言之咧，你最低限度你要租到1斗，咁1斗係即係叫做一個登記農場。係啦，1斗就係7260或者7160，就有啲人即係呢2個數都有嘅，咁啊7000尺鬆啦，咁你連埋一個我諗有一個小嘅農舍或者擺農具嘅地方空間，我諗你要租一個1萬尺嘅地咧係走唔甩嘅。
走唔甩啦。咁啊，其實正常，如果你對自己有好自己有信心嘅，甚至乎有啲能量嘅，你夠體力嘅，你想做全職嘅，其實3斗都少添啊，可能要租到5斗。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喂想試或者係，我諗你一跳就跳到3至5斗係好困難，所以可能你通常就會揾個 partner，即係3斗分一半咁樣啦，跟住共用個農舍啊，各樣嘅設施，電錶啦、井啦，呢啲會共用啦。咁但係如果好啦，你真係想自己一個，咁我諗咧，你都起碼要租一個1萬至15000尺，即係1至2斗嘅地方就走唔甩㗎啦。好啦，咁如果我哋好啦，假設就2斗地，2斗地都應該可以種到唔少嘢㗎啦，已經。咁樣2斗地，咁我哋一個農場，咁我哋點樣準備咧？啊，又應該要有啲乜嘢喺個農場裏面出現嘅咧？農夫班有冇講啊？哦，咁呢啲位咧，其實你會見得到係有時好 tricky 嘅，即係譬如話你租嗰塊地，如果純農地，有冇位俾你擺工具咧？有冇位俾你入車先？有冇俾你入車，跟住你可以將啲工具喺個車度擺落地，定係你要喺村口度推入去咧？啊！即係呢個係講緊你個配套網絡啦，咁樣。首先你車到唔到咁樣，車到咧你嗰個地方其實就好矜貴咧，未必會繼續保持呢個農地嘅狀態啦。可能佢已經好快近車路嗰啲位已經唔係農地啦，咁樣。咁所以有車到咧已經係非常幸運㗎啦，咁樣。咁其次你話係咪有地方有個農舍或者有個棚仔俾你擺嘢咧咁樣，咁呢個都已經未必係一定有嘅咁，但係我覺得正常嘅一個農業運作，你就算冇地方擺工具都好，你都要有地方培苗啊！冇地方培苗嘅話，你都要有一啲覆蓋物嘅。係，但係你冇可能，我覺得而家嚟講，你冇可能唔租個地方。點講咧？即係你而家租嘅地方或者你而家用嘅地方，應該要有個位可以做到一個棚，點都要有。係啦，咁呢個其實係可能都係同地有啲關係。係啊，但係你都會得嘅，因為嗰啲唔係永久性啊嘛，因為佢唔過某個面積可以唔申請噶嘛。係，即係你唔係叫你做到好大，你做到好大就要申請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做到好大嘅話，一個 temporary 嘅，即係水喉通嗰啲，其實都 OK 嘅。係。但係呢啲就真係網屋一間咯，一間網屋仔。網屋嘅話咧就細嘅網屋啊。係啊，咁網屋仔都係比較難嘅咁樣，即係喺現實嚟講，如果佢本身冇，咁所以頂手農場咧點解話最好咧？就因為佢已經前期搞晒啦咁樣。咁當然最好嘅狀態你就有地方擺工具啦。我覺得苗棚咧其實都幾需要嘅，即係尤其喺香港，譬如而家春天嘅時間，咁開始春播啦。咁如果你係靠喺出邊買種苗入嚟種嘅，咁你都冇可能一下就即刻買翻嚟，即刻落晒啲種咁樣。咁如果佢好似前幾日仲要黃雨咁樣啦，咁係啲苗係受唔住咁大嘅風吹雨打，咁可能佢會有損耗，就唔係咁理想啦咁。所以無論係你自己有個細細地嘅遮蓋俾啲苗啊，定係你有一啲其他地方擺住先咁樣先去去儲存啲苗嘅話咧，呢個都係一個工具上有需要嘅位嘅。咁係啊，即係我哋當呢個種植嘅由一開頭種子啦，生長緊啦，好啦，咁佢種嘅時候，你覺得又要有啲咩？我諗你苗棚呢一個位咧，其實我 further 咁講多啲嘅啫。佢而家有啲農友好習慣喺屋企培咗先，跟住就帶翻去入邊。如果佢有車嘅話，咁但係你喺個農場裏邊，佢始終即係佢可能本身一來你唔使拎嚟拎去啦，又唔會整污糟架車啦，或者其實可能你根本冇車，你點樣拎翻去咧？係咪？即係所以苗棚，我覺得都喺而家嚟講都好需要。但係個苗棚係乜嘢嚟嘅咧？即係點樣嘅形式咧？就好多方法嘅。佢可以係一個好矮蚊帳嗰種又得，你真係要搭到間屋仔又得，因為搭到屋仔裏邊再加自動灑水系統又得。哇！呢個就超級高級啦。超級高級又都唔係嘅，你泵電時間掣咁咯。咁當然
講起個泵就要有水源啦，要啊。嗯咁同埋要個泵啦，就要個泵先啦。個泵有分即係大細泵啦，係一定係細嘅啦。如果你淨係淋一個細面積嘅，但係咧，如果你嗰個苗棚冇呢個自動灑水系統，你點？咪人手咯。人手你係咪真係日日翻去先？哦，咁呢個係你點樣安排時間係啦。咯，係啊，所以其實你嘅設備咧都好睇你本身個人會投放幾多時間同精力喺個田度。如果你每日都翻到去嘅，咁當然得啦。其實你問我，但係每日得，就算你每日都翻去咧，我都覺得要有個自動灑水系統嘅。因為如果你譬如啲苗咧，你一日唔係俾一次水兩次水啊嘛，即係你會唔記得啦，跟住然之後你中午你會唔俾啦，中午前啊或者你中午你前係要補啦，臨走你要補啦，其實你都要幾花心思去記住你淋水嗰個程序。咁所以講開就我都知道知你應該係一個機械控嚟嘅。我唔係機，而家我今季種啲嘢都係直播，我唔使直播。係啊，即係如果我哋講緊農作物開始生長嘅時候，你種植嘅唔同環節啦，或者係你準備落種前嘅嗰塊田，有啲咩嘅機械或者工具，你覺得係喺你眼中應該都必須我咧就一定覺得有兩部機係一定要買嘅，一就係打草機，二係犁田機。係要買添，唔可以借嘅。你借一次而家都要俾錢㗎嘛，好似漁護署都係。咁同埋你隨時可以用啊嘛。而家咧即係同打草機同犁田機。係啦，你打草機咧就要入油嗰啲，即係有分因為打草機基本上咧都係用，就算你喺大陸買嗰啲雜乜牌，其實佢都係仿造本田嘅一個汽油機啦。咁其實佢哋個樣基本上都一樣嘅，啲零件啊各樣嘢都好容易買。而家基本上你淘寶訂都會訂到，咁啊佢裝嵌都唔算困難啦，我都裝得到，即係我啲經驗咁淺嘅都裝得到嚇，所以就唔會好困難嘅。咁但係咧就一樣嘢，你就要諗啦，你要買油，係買車用嘅汽油，或者如果有啲係大型嘅機器，佢要買柴油。咁你買唔買到先？其實都有你買唔買到先？電動嘅係啦，打草機你買係，但係你咁汽油一定係好力啲啦。就面積如果為你要開荒嘅，咁你一定係要用汽油機啦。咁但係你買唔買到汽油先嚇？咁其實咧而家即係應該都講得嘅，因為其實而家你香港唔係有好多油站可以俾你攞個桶走去裝油嘅。咁但係有啲咧係得嘅，有啲係得嘅，即係嗰啲得咧係真係講緊係話漁護署都知道嘅。亦都同油公司有商量過，其實某一啲油站咧係得嘅。咁你係邊啲油站咧？咁你其實可以問翻園藝組嗰邊，佢會話翻俾你知嘅。咁亦都好啦，咁我當你解決到油嘅問題啦。但係而家嘅油價係講緊係特別係而家波斯灣打仗啊，30蚊一升啊，30蚊一升油，即係如果我哋一個桶18升乘下先，30蚊，咁通常有5至10蚊嘅折扣啦，我當你有油卡10蚊啦，都有20蚊一升，20蚊乘18，你一桶咁嘅油要賣360蚊，360蚊，我諗你如果你開荒咧，你開荒我諗你都係一個禮拜就用完，即係你淨係開荒嘢用油嘅成本360蚊咯嚇，因為如果打草機就好少用汽油嘅，唔係好少用柴油，多數都係仲係用緊汽油。咁汽油你又要去咁樣買嘅話，咁一定係要用呢個成本，尤其如果你開荒。咁當然你話360蚊係咪好貴咧？即係對比起你成年嚟講，但係我會話即係唔係真係好貴，其實真係好貴，係啊360蚊。咁所以咧，咁而家其實近呢3-2年咧就多咗用電動嘅。咁M 字頭嗰個牌子喺香港五金鋪都有得買啦，咁有啦。咁如果你喺淘寶呢啲地方咧，其實你會見到有一啲孭上身嘅，咁後邊咧會俾你孭住嚿電，然之後咧就喺度打造。咁其實你電可以買2粒，咁你就可以喺屋企叉晒啲電，跟住翻嚟輪住用都得。即係就算我當你冇車啦，你為咗農場你係未申請到電錶，咁你都可以喺屋企叉晒2粒電咁啊輪住用。咁1粒電如果係24瓦，即係嗰啲一嚿仔咁樣咧。應該可以用到個半鐘左右嚇，你真係 keep 住。咁當然都要睇你打咩，如果你打啲都多啲草根又多嘅，咁可能啲有好多轉嚟轉去，即係好多啲藤啊飛嚟飛去嘅，咁啊都複雜嘅。咁同埋你睇下用咩刀頭啦，你刀片2塊葉嘅，3塊葉嘅，你用繩嘅
醒知唔知邊種啊？有啊，發咁樣。發嗰啲啦，我睇下會唔會都打出嚟。因為其實大家應該都知啊，如果聽得呢個節目都，咁啊仲有就可能係鋸片啊，即係可能你想鋸埋啲樹仔咁樣啊。呢個應該我啊唔係好建議用電動嘅，因為你應該唔係好夠力嘅，會卡住嘅。因為佢嗰啲打草機咧，嗰個頭咧，個刀片吸落去嗰嚿好容易跳草。咁嗰嚿嘢同埋有好多一啲長啲嘅草咧，就可以攝落去。咁啊刀片就大家一定係要買定啦，要換啦。我諗都10蚊8蚊塊都差不多啦。咁好啦，咁我覺得打草機咧係最實用同埋最一定要買，因為咧你不求人啊，因為呢個係好常要做嘅嘢嚟嘅，即係你特別係講緊打草機係處理緊啲，我當你好係有恆心用手掹，但係呢啲草講緊係手係未必處理到。咁打草機我覺得都係一定要買嘅，咁啊只係你買電定買汽油嘅咯，係啦。咁啊電動嘅我諗應該大約1500到啦，如果你買2粒電，係啦。啱啱冇買把電動，唔係買一個機身咯，買機身冇買粒電，因為電農場大家 share 用啊嘛。我覺得打草機咧，即係好似屋企個吸塵機一樣個用途。係啊。其實你好似一個禮拜你就要吸2次啊。係啊，打草機係值得買嘅，即係亦都，就算你要搬同埋呢啲機你搬都搬得走啊嘛，即係你唔係擺死㗎嘛。係，咁當然其實唔同農法會有唔同嘅講法嘅，譬如即係我知道有啲農法可能好着重個土壤嘅腐殖質或者係啲微生物系統咧，佢係想有多啲嘅 live mulching 嘅，即係活嘅覆蓋物。咁啲草其實有佢作用啦，或者甚至有啲人係叫做台灣叫草生栽培，就係你專登等某一啲嘅草嘅種類係蔓延開去咧，佢係唔會生得過高嘅，咁佢可能甚至有啲藥用啦咁樣。咁佢就會可以喺個即係幫你控制咗個雜草嘅情況，唔使成日打草咁樣，係啦。另外可能會種一啲優勢嘅農作物咯，即係可能佢本身勁嗰啲草，或者佢本身可以抑制到啲草。洛神花係其中一個大家即係經常會提起嘅一種作物啦，即係佢個根係可以幫手頂住嗰啲雜草嘅，唔會生高嘅。咁 which 都係嘅，which 都係，所以你見到洛神花啲田咧，好少可係即係會有好多雜草，即係如果佢種一行種到5-6棵咧，中間雜草咧都唔使特別咩，同埋佢本身遮光啊嘛，個棵嘢本身遮光，咁你又唔會生到好多，係咯，即係呢種方法都得嘅。不過你問我嘅話，我覺得都係買定部看門口會好啲咯。即係啲路你可能都要打下。係啊，即係你就算唔好講打田啊，即係打路啊，即係田基裏面啲雜草生出嚟嗰啲，咁一定係打草機方便一啲啦。但係點解犁田機你都覺得？犁田機咧入手咧，其實犁田機佢係一部你冇收傭嘅。冇唔係，我冇特別要介紹邊部嘅，亦都係啊。你哋要我介紹下邊部？唔使啦。唔係因為咧犁田機其實佢，或者我哋應該咁講，佢係一個呢個 farming machine 咧，其實佢可以有好多用途。例如佢可以本身佢淨係行走嘅，佢可以係搭個人坐上去又得，佢可以係拖住嚿嘢拖住個 tractor，即係其實佢係一個天引嘅機器又得，佢可以裝個轆上去，可以裝個刀片上去，可以開溝啊！睇你裝，即係其實部機佢係一個發動機一個引擎，咁然之後睇你裝啲咩刀具上去啫嘛。咁你可以船耕刀又得，你可以係一啲水田轆又得，水田轆啊打水田啦嚇。咁即係有大機得細機得咁樣，咁你咩型號啊各樣嘢其實五花八門啊。咁當然亦都即係我哋行內或者係香港係以本田嚟做一個比較，即係因為呢個佢比較標準啊，同埋呢個零件係最容易配到啊。即係見漁護署去嗰啲即係維修啊或者係支援啊，多數。咁而家其實識得改機啊，識得成啊嗰啲農友好少啦，即係信哥呢2年都好少改㗎啦，即係隨住年紀咧，即係佢同埋而家淘寶啊方便啊嘛，用又劈啦得㗎啦。即係但係犁田機或者我哋叫做呢啲耕種機啦或者耕耘機啦，點解都係咁有需要？因為佢真係幫你慳到好多功夫嚇，同埋而家其實開始嗰啲機具咧越出會越細部嘅。佢唔一定係以前我哋話又要嗰啲機一定要拉繩啦，而家其實有啲係撻電嘅，即係撳掣就會識得着，就唔使話你要好辛苦。有啲可能有啲農友可能細粒啲嘅，或者佢體力冇咁好嘅，佢哇呢個即係佢嗰個工人掹到唔知幾耐，發覺原來唔記得開風門咁樣，唔記得冚風，原來搞一輪，即係你就要好多呢啲嘢啦咁樣啊，咁你要冚風，即係你要記住呢啲。咁當然你做熟就話啫，咁但係如果你生手或者係其實你對於裝嵌機器又唔係真係咁熟悉嘅話，咁其實而家都有啲細型啲，佢用緊打草機嗰個車頭就 plug 落去，咁佢會細力啲嘅。
佢細力啲嘅。你唔好諗住可以用佢嚟開荒，係啦。咁你有即係你亦都唔好將所有開荒嘅諗住一部機喺度咁啊！你除非你攞鏟泥機入去嘅啫，或者你真係拖部坦克入去。如果唔係，你根本係唔會即係嗰啲細機其實真係俾你鬆土嗰啲，所以佢哋叫鬆土機啊，你咩名都好啦，其實最重要就用嚟鬆土。咁但係咧都有一啲農友咧係唔認同嘅，因為其實而家咧即係我自己有個早期咧有個唔係好好嘅習慣嘅，咁就係中意打到塊田好粉啊！即係當然哇，即係你嗰個過程好療愈，你見到塊彎骨骨打到佢鬆到哇，好似粉狀咁樣。但係你要諗下喎，即係咁樣係咪對塊田真係好先？我哋話要留啲團塊。係啦係啦，咁嘅即係咁，但係呢個咧即係你係一個療愈自己，同埋咧咁你鬆土咁你易搞啊嘛，即係你。你又唔係做陶泥，你做咩你想咁鬆？唔知啊，慣咗啫。咁你唔好去習慣咯，呢個就可能係。咁但係鬆土機就真係會方便到你好多。咁佢喺應用咧，佢譬如話好似我哋錄影呢幾日啱啱發即係啱啱黃雨啊，即係呢啲其實你部機會應該喐唔到嘅喺個田裏邊。太硬嘅田亦都對部機會好傷啦。咁所以跟住同埋佢最緊要打理啦，你要識換油啦。所以你基本上你要有啲基本嘅機械知識啦，即係汽車知識啦。如果你本身有養開車嘅話，呢個可能就冇咩難度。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唔揸車嘅，或者你對機械係覺得好困難嘅，咁呢個咧對你嚟講就會有啲困難啦。咁所以呢個你都要考慮下自己嘅能力咯。你買部簡單少少機器咯。咁但係咧犁田機咧就真係唔好買電啦，因為佢係完全唔夠力嘅，完全。我記得有個好似以前用過就好容易死啊，因為佢個摩打咧唔夠力掘落個地啊，咁所以佢好容易係會死火。佢個力砌翻上嚟成部機會震㗎，會震嘅，即係佢係唔夠力做嘅。所以而家基本上用嘅犁田機咧，一係就汽油引擎，柴油引擎會再大力啲，即係可能去到9匹啊咁樣。咁而家通常我哋就會用嗰啲6匹或以下嘅機械咧，就基本上一般農場都係用緊。咁呢個價錢大約係如果你係用一啲比較再細部啲嘅，真係用緊打草機嗰隻車頭嘅話咧，咁係1000蚊內就一定有啦。咁但係如果你想係大部少少嘅，咁啊大約去到2000蚊內啦，2000蚊有找啦。咁如果你係雜嘜嘅非常詳細。係啦，雜嘜嘅2-3千蚊嗱6匹半，我哋即係行內嘅標準，因為好容易配零件嘅。咁你會就嗰啲盤頭啊嗰啲都好容易揾到啦。你話要喂即係正裝本田啊或者係嗰啲大牌子嘅咧，咁呢個我諗你俾低5-6千蚊差不多啦。咁但係佢嘅耐用性都會好多啦。如果你本身個農場你都諗住做5至10年嘅，佢可以俾你真係用到咁耐，即係真係可以用到咁耐。你只係需要用到一個基本嘅打理啊，換下螺絲啊，換下個盤啊，定期換油啦，換下啲威亞啦，咁基本上都可以用好耐嘅。咁呢個就所以就睇下你點投資啊。咁所以你預呢度可能又係2-3千蚊到啦。即係如果我諗而家都好少人話一定要追求要用正廠啊嗰啲㗎啦。咁所以我諗2000蚊買到部犁田機就已經好好。咁所以你計埋頭先個打草機咧，咁啊大約係3至4千蚊，你就已經可以擁有一個係啊，仲有，但係你要配刀具啊，刀具你一定要有啦，泥檔啦，一個船更嘅轆啦，咁如果你仲想我嚟開溝嘅咁樣，咁你又要配多套啦，咁跟住係如果你想開埋水田咧，唔該又要有個水田轆啦，咁嗰度有百幾200蚊到啦，一對轆就100零蚊咯，一對轆係啦。睇嚟你對呢個機械已經有一套嘅掌握啦，係啦咁樣。咁我諗呢度齊頭5000蚊啦，你搞晒，即係你基本上開田用嘅係啦。一個 two set 就係咁樣。係啦。但係如果你隨住植物嘅即係作物嘅生長咧，其實除咗機器你用唔用之外，另一個比較有爭議嘅就係物理嘅一個遮擋。地膜。網室係啦，地膜其實我反而覺得農友接受程度都高嘅，即係當然而家個物料其實會有斟酌啦，即係地膜嗰隻。最近好似見到話有人用紙啊嘛。係啊，有啲台灣嘅即係技術啦。多數都仲係用緊膠嘅，大部分尼龍膠啦、纖維啦，係咯。咁有啲就會話嗰個膠係好易甩 biodegrade 咁樣，即係生物降解咁樣。咁係啦，另一個角度就好容易會碎咯。佢碎，如果你有一隻用尼龍咧，佢好似個搭住個穿嗰啲咧，哇！佢都幾易甩啲嘢出嚟，即係好容易甩到成田都係。係啊，
咁我覺得地膜呢個可能個物料上係會有爭議，但係另一個就係、我講如果係網室，即係你會唔會俾一間屋仔咁樣嘅嘢遮蓋住一啲風雨啦，或者蟲，等佢哋唔會直接做隧道定係？網室就係即係類似溫室咁，但係入邊唔使環唔係我知道，但係我以為你會講話，即係譬如你要種十字花科嗰啲。你話係矮隧道嗰種隧道咯，係咯。即係就咁搭少交少架嗰通嘅隧道係個。咯係咯，嗰啲。嗰個其實比較 handy 啊，你就會覺得咁我拆咗佢都唔係好影響個生態啫咁。咁我覺得最大影響就係、即係當你成個田叻可能有或者你嘅農田入邊可能有1/3你都用網室去冚住佢嘅咁樣，咁去種植其實喺一啲新嘅農場咧又唔係少見嘅，即係最絕跡嘅話咧，就係、一啲你想象上規上咗年紀嘅嗰啲農夫，通常佢就唔會用網室嘅。但係而家如果你話我哋一入行就做有機啦，我唔落咩農藥，唔落打草嘅東西啦，咁好似就會揀咗好多係物理嘅防護咯。佢有幾種做法嘅，一即係好似冚被咁樣冚晒成個田又得，大網屋。咁呢個第一，如果你嘅面積超過咗，其實你要同漁護署申請啦。即係呢個程序上呢個已經都有啲麻煩嘅，其實呢個部分已經。咁第二就係我個人覺得呢一個咁大間嘅網屋咧係非常之難管理嘅，尤其係颱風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係一定要有好多修補，跟住佢個網其實都好大塊嘅，即係你網要買個好大塊，我諗你可能嗱你頭先講話你練習實習嗰塊田都有5米咁長。咁5米5叻到啦，我當你咁可能已經係一個唔係5×5啦，你都起碼5×10啦一架，或者如果你起碼我諗你都要買架一架巴士咁長，一架巴士咁闊，即係12米乘12米咁大。咁你呢個網如果穿咗一個窿，其實你已經因為佢穿窿會有好多情況穿窿啊嘛，佢打風可以穿窿，佢可以你裝得唔好佢穿窿，有個碌篤穿咗又會穿窿，跟住野豬咧。老鼠咧又會咬兩穿窿，我覺得呢一個咧係非常之難打理嘅，係啦。咁但係當然你有咗嘅話，你種瓜啊、種茄啊，係呢啲完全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要起我覺得最難就係起佢，同埋申請，係啦。同埋你甚至諗到會唔會過萬喎呢啲可個能通風啦咁樣。要有風扇啊呢啲可能。佢個温度啦咁樣。好熱啦夏天裏面喎，如果你嗰個網係好綿密嘅，即係差唔多40-50度啦。以及同埋係你係咪真係1年4季都要冚住佢咧？係咪你會唔會有時會打開佢咧？因為你個網要修補啦，你要我哋有啲農友好心嘅要聯補咗佢咯。係啊，真係用針線補咯。因為咁樣你唔通換個塊咩？係咪？即係你補佢係容易，但係咁當然你要有呢啲心機功夫啦。即係如果你冇嘅，我寧願你成個都唔好用。我會唔用咯，因為一來我懶啊，二來就係我覺得佢嘅風險高嘅，即係我覺得佢嘅損毀嘅風險，特別如果你個農場當風嘅，或者你有野豬出現嘅報告啊，松鼠啊、貓狗啊，即係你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你又會 trap 啲雀啦，好容易 trap 雀。係，所以甚至有一啲係你打風前係咪可以拆咗部分，等佢唔好咁容易當風嘅時候打爛佢咧咁樣？但係如果你個規模真係好大喎，你就會覺得佢應該好穩固。咁嗰個你感覺嚟嘅啫，你感覺嚟，你個支架都有分㗎嘛？你可能用金屬嘅支架，可能你用啲膠通。其實你兩種嘅堅硬程度已經唔同啦。跟住然之後，你個支架你插落去插到幾深咧？究竟其實有啲人可能即係插得好深啦。咁插得好深，咁可能就會穩陣啲。咁但係條膠通本身脆唔脆先？仲有佢日曬雨淋，如果你係膠通嘅話，其實佢會老化、會脆啊嘛，會冧㗎。咁所以呢啲其實就要睇下好 depends。第一你要用幾耐？如果你嗰個你同埋第二就係你有嗰個網屋之後咧，你好難去 redevelop 或者重新replan 你個田要做啲乜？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要舉個例啦，你譬如話我要移種嘅，每一年我個茄科嘅作物都會移位。咁其實你唔係種茄科嘅嘢，你可以唔需要個網屋㗎嘛。咁但係跟住你就會喺個網屋度不斷嘅位置移動咧，其實你可能唔使好多年，其實你已經用唔盡晒你嘅地方。跟住嗰啲病蟲害困晒喺間屋裏邊，都會有機會有可能㗎。咁
咁你就要有個新嘅地方。咁所以我會覺得你個網屋做得太大，網室做得太大，你又會限制咗。除非你做到好大啦，真係你成個農場真係一斗冚住，咁咪得咯嚇。係，即係你咩都可以。我去過新加坡咧，佢哋真係咁做。新加坡佢哋喺新加坡嘅西北部，佢哋有一個叫林菜式港嘅地方，係叫林式港，我唔記得點讀啦。菜場anyway， 即係總之西北部其實新加坡都仲有農場，咁佢哋真係一個網咧係嗰個網埋大到我諗數以十萬尺嘅。係啦，咁就得啦，咁你即係乜都得啦。未必係數十好高㗎萬尺，但係喺香港好高㗎其實都會見到，尤其係大規模嘅農場，佢會咁樣去做一個建設啦，即係可以確保佢嗰個出產係即係唔會受到天氣嘅唔影響啦，尤其夏天啦。咁同埋農夫佢又落雨又高溫，咁如果已經有一個網室擋一擋咧，有做好個通風咧，好似成個工作環境又好咗喎。舒服啲咯。係啦，咁呢個其實係我見近幾年就會多咗嘅一個變化。咁呢度我諗你嘅投資就睇你有幾大啦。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以因為我記得我之前啊，淨係做過一個培苗用嘅，都做咗3,000-4,000蚊。係唔出奇啊！即係好貴，你睇落好似好 cheap 嘅嘢，但係其實好係啦。咁跟住你要用2-3日去砌佢啦，砌就幾好玩啊，反而係。咁跟住你砌嘅時候，你又要鋪地膜喺底啦。如果你要用嚟做淨係做培苗嘅，咁你唔係培苗嘅，咁你當然可以用啦。但係同埋咧，又另一樣嘢，如果你個網室做得太細嘅話咧，你都非常之難清雜草㗎。其實係，即係所以跟住你要昂貴啦，所以我自己就唔係話一定要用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用嘅話，我諗你呢度咧預1萬蚊到啦。都應該呢個比較低嘅估價嚟。應該低嘅估價係，應該如果係用啲 cheap 啲，就交通啦，用嗰啲比較。係，即係你要自己砌嘅所有嘢，咁先可能你淨係買。有咩唔係自己砌啊？全部都自己砌㗎啦。係啦，咁啊，我諗你呢度1-2萬都走唔甩啦。咁你好啦，咁啊即係而家我已經講緊使緊2.5萬啦。係使咗2.5萬啦，你問但係我機會。調翻轉頭講咧，我唔係話鼓勵大家應該用啦，咁反而我覺得有趣嘅係面對氣候變化啦，或者即係極端天氣嘅時候，其實會見到你而家諗個策略係要好完整，你先至可以 run 到咯。一係你就好抌本，我啲網屋啊呢啲機械啊，全部都好牢固嘅，我就擋晒啲風風雨雨，同埋啲蟲害啊、咩老鼠啊嗰啲都唔驚佢咁樣。但另一方面，可能你如果唔做呢啲，我真係要低成本嘅運作，咁可能你嗰個生物嘅嗰個生態系統你要做得好完整，甚至乎你嘅營養啊各樣都係好健康嘅狀態咧，你啲菜先至夠抵禦到呢啲嘅衝擊啦咁樣。係啊，即係好農業嘅一個考慮啦。嗱咁我哋唔好去仔細，因為其實如果你話買機械啊、買架撐啊，多不勝數。嗱我哋大家唔知唔知，其實漁護署有一個叫做農場改善計劃啦，就每個農場可以有7萬蚊嘅 quota 去申請。係咪5萬咋？7萬。啊，有7萬。7萬。哦。係啦，我唔記得5定7，我冇申請嘅。咁但係咧，好啦，咁 but anyway 咧，總之有嚿錢可以俾你申請啦。咁其實佢中間個 item 係差唔多50幾樣嘢可以俾你申請。咁當然你要去指定嘅供應商啦，即係譬如話火筒啦嚇，跟住燒草嘅火筒啦，覆蓋地膜嗰部機啦，即係你可以有部機去覆蓋地膜啦，中間機、犁田機呢啲一定有啦，碎枝機啦，堆肥有部機啦，噴肥都有部機啦，種落去都有部機啦。即係你嗰啲苗啊，你一板板都擺落去，就大家即係間唔中可能喺 IG 都會碌到有啲 reels 咧，即係好治愈嘅。咪成日都話有個人瞓喺度咁樣，咁啊其實可以連個人都唔使嘅。咁喺香港你可以想像下，究竟邊啲係大家會最受歡迎？電網啦，電網你圍住個農作物防野豬啊。係啦，呢個基本上而家變咗好似必須咁必備啦，灑水系統啦，水泵啦，驅鳥驅蟲。播種機，跟住然之後就各式各樣嘅嘢，即係你要講咧，即係講到2049你都講唔完嘅。咁你話防護欄，咁呢一個我諗就係又係豐儉由人嘅，你可以好土炮嘅，即係好似籬笆咁樣做一個咁又得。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咧都會用電嘅，咁啊用電嘅，咁但係會用電第一樣嘢就即係要有電。你有啲農友可能租到啲地都未必有電，咁你就要去中電申請個電錶啦，要有個電錶箱啦，又有電錶房。咁你3相電，單相電咁啊，咁呢個即係好複雜啦就已經。咁呢個就你都要有一個心理準備，要付出一筆成本去處理嗰個電嘅問題先再去有
嗰個嘅電網嘛，所以咧依家就亦都會有一樣嘢好經常喺農場會出現嘅，就係太陽能嘅系統啦。即係而家好容易就會見到，因為太陽能板好平啊，更正唔係真係好平，但係咧有幾種方法你可以獲得太陽能板，一就回收，二就係即係嗰啲回收喺邊度咧？就係有啲學校用舊咗啦，村屋用舊咗，其實佢哋有啲時候咧係可以免費，即係佢可能你成屋嘅電或者佢用嚟做上網電價嘅賣電嘅，咁佢唔夠用啦啊，咁但係其實你對一個農場佢可能推喐隻泵咧，佢可能推喐一啲係啦，推喐隻泵啦，最主要係。或者推喐一啲可能係一個小型嘅電網，其實佢夠用嘅。咁佢有啲人咧會回收呢個太陽能嘅發電裝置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啲地方要儲電啦，咁所以你有電池。咁我見過有一個好得意嘅做法咧，就係有一個農友同我講，佢係會去回收嗰啲嘅汽車電池，即係水電。咁咧佢唔係回收一粒，佢可能排10粒喺度。咁嗱，我哋汽車電池咧，通常佢攞到出嚟嘅時候，其實佢個電池嘅效能咧係得翻20至30%啦，應該係。咁佢排10粒，或者排5粒，咪變成100%咯，係嘛？5粒就等於1粒嘅100%，咁佢收翻嚟可能唔使錢嘛，但係咁佢又可能佢因為有識得少少電子嘅嘢，咁佢真係整到喎。咁但係當然啦，電池最緊要大家要知道電池一定要嗰個散熱啦，係要做得好好啦。你唔好擺喺佢真係暴曬啦。咁所以你要砌一個 shelter 俾佢，係遮住粒電。咁當然亦都最簡單就現成買一個安全嘅全新嘅電池，呢個都唔昂貴嘅。咁如果你話要推嗰啲細泵咧，可能一個細細地一嚿仔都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要一排一排嗰啲汽車電池啊，或者一個儲電，因為其實你太陽能攞到嚟嘅電，你要儲存佢。跟住你要再有個分電箱啊，嗰啲要再，即係你仲要一個轉換器啊，咁樣去分嗰啲電咧，係要去令到仲要儲存啲電啊，因為你太陽能你夜晚就冇得儲存㗎啦嘛，係咪？咁所以你要有一個咁嘅機器。咁好啦，呢一套系統就要睇下你用嚟做乜啦。如果你係做到好大嘅，你要做好大嘅圍住成個農場嘅，咁我諗你大約都要投資大約2至3千蚊嘅成本去做個太陽能嘅電。發電，跟住然之後籬笆嗰啲另計啦嚇，咁籬笆就好難計嘅，因為睇下你大定細啊，即係你唔知要幾大啦。咁好啦，咁呢度已經又有個電嘅投資啦。假設如果你唔申請嗰啲電錶，咁然後我覺得有一個設備咧，亦都係好需要喺農場一定要有嘅，而我哋有時都會忽略咗嘅，就係水泵。因為咧，你基本上你冇水泵，你都你做鋪唔到水帶啦，你鋪唔到水帶就你點灌溉咧？咁你攞2個桶咁樣啊，咁所以咧，就算一係你個農場本身頂手嘅時候已經有水，即係已經係有一個自然嘅流水落嚟嘅。即係我哋叫水坑田係啦，或者一啲梯流呢種啦，或者你本身有儲水池，咁儲水池你可能你有個桶啦，或者你有個大嘅桶水桶裝水嘅。咁你然之後你利用個壓力就駁住條水喉，咁你就幫駁個花灑，咁所以你都要需要一個水桶啦，需要個花灑啦。咁如果你冇泵嘅話，你就需要呢啲嘢。咁換言之，你要需要儲水咯喎，咁你就一定要確保。所以其實咧，頭先都講漏咗，你租一個田咧，第一樣嘢要睇咧，係應該要睇下佢有冇水嚟啊。諗下即係嗰啲租金可能你都豐儉嘅，我俾得起租，我俾得起3萬蚊冇問題啊。但係你個農場冇水嘅話，你就咩都唔使做。但係的確係有啲農場咧，佢真係冇直接水源到㗎，我都見過。係啦，咁點做咧？可以點做咧？大家知唔知咧？係咪雨水收集系統？雨水收集系統啦，另一種做法就係有一啲公共嘅灌溉嘅水道嘅。其實咧喺農業區裏邊咧，有好多一啲嘅溪流啊，或者係其實你係可以集佢去引流去你嘅農場度嘅。咁呢個咧係 which 係以前做灌溉水塘嘅時候已經做咗俾你嘅。咁你喺嗰啲農業區裏面，你可以用呢啲咁嘅水利基建啦。咁當然咧，亦都有好多農友直接掉個泵去河度攞水啦嚇，即係亦都係一個做法嚟嘅。咁所以你更加要個泵啦，係咪？咁係啊，咁但係如果你正常你係應該 make sure 嗰個農場係有水道嘅，或者係有水可以儲存得到嘅，甚至有水池或者有井。但係而家我相信你冇可能係而家你去租田先去開個科學井㗎啦，冇可能。你開個井仲貴過你租塊田。
係啊，所以冇可能會開井嘅，一定係用舊井。咁但係你用舊井嘅話，你一定要用泵，因為如果你嗰啲井，我諗你都可能幾十米。幾十米深，哇！我諗你個揚程，你仲要隻泵要好勁添啊！你個揚程係要，因為嗰個揚程咧，你又要由個低位上到高位，其實佢需要都幾大力嘅。你隻泵咧就要好容易塞咧，即係你一個井嘅下邊咧好多沙泥啊咁樣，個泵係要經常。所以呢個又係要繼承前人嘅努力嘅。係啦，但係你繼承咗都唔代表，因為井可能個水位會跌㗎嘛。咁所以可能你要係啊，同埋我而家當然係絕對唔鼓勵大家自己再去搞個井㗎啦。即係自己搞嘅意思，你再去處理，再落去掘，好危險啊！呢件事係，所以千祈唔好咁樣做。所以而家識得掘井嘅人本身已經少好多。冇啊冇，你都唔好亂咁做，即係呢個我諗你識落都未必識翻上。係啊，即係你真係唔好咁樣做，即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同埋一個好消耗嘅一件事。你一定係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因為呢個我哋冇技術㗎啦，已經失傳晒，你開井嘅技藝啊，各樣嘢冇咗㗎啦，所以我真係。我諗我哋做唔到㗎啦呢個位，所以如果你係現成用嘅井係有，但係佢乾咗嘅話，冇辦法啦，你都要用另外一啲地方去攞水咯，係啦。咁所以去處理水源啊、儲水啊，可能呢一度有一啲成本㗎咯喎。講緊可能已經係講緊1000幾百都走唔甩啦。如果你要用一啲好啲嘅泵啦，揚程係個動力都好夠嘅，咁你要貴嘅價錢啦，咁你亦都有啲電俾到佢咯，最重要就係。係，你而家營運緊嘅農場，你覺得你係咪有齊你心目中要有嘅設備？咁嚴格嚟講，我哋頂㗎嘛，咁我哋當然有啦，我哋掉隻泵落去就已經有水道啦，係咪？咁但係你唔係個個都可以咁，所以其實反而你應該要諗咗呢啲嘢，你先決定咗唔咗個田咯。係，即係你睇嗰個塊地方嘅時候，誒係咪齊備咧？或者我要添置嘅時候，係咪有地方擺咧？係咪方便？你咪話即係之前我記得你同我講話，唉，今年會唔會有機會春旱啊嘛？好彩啱啱落咗場雨。咁呢場雨應該就救到命嘅，救到一陣啦。咁我但係救命嘅意思係你要有個地方儲住啲水喎。即係你唔係。台灣嗰邊就係春旱得好嚴重啦，咁樣。你唔係就咁啊有落雨咁啊點啫？你又救你2日啫啫，係咪？咁所以你都要諗下為啲水儲存，咁可能呢度我諗你都已經係用緊2、3千蚊去處理緊呢件事㗎啦。係啦，咁水帶啦，如果你有需要一卷卷嗰啲咁咪要買啦，咁呢啲都係同水有關嘅設備咧，我諗你呢度需要都要預一嚿錢啦。咁其實農場一個基建嘅設備咧，我哋講咗好多啦，其實要講咧，一定係未講晒嘅，一定係未講晒嘅。譬如路啊、門啊。係啦，水泥啦，你要用水泥去做啦，你咪咁嘅水泥機啦，你自己識唔識做啦？係洗菜池啊咁樣。洗菜池應該你租嗰個應該點都有嚿俾你嘅，我估係嘛？睇下佢會唔會係界開出嚟嘅嗰啲咯。係啦，咁啊仲有就係係啦，如果你要種嘅嘢係瓜類，我頭先講，咁你即係要買架啦，買竹棚啦，而家竹棚都難搞啊，好難買。咁所以而家基本上咧，我哋喺大陸淘嗰啲 A 字架咧就好常見啦。咁但係佢襟唔襟用咧？同埋佢受唔受風咧？咁呢個如果你有冇屋咧，咁裡面個架又會耐用啲喎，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你露地嘅，咁你又要諗下個架耐唔耐用啦。咁同埋有冇洗手間啦？呢個係啊，我諗呢個已經係個 priority 擺到好後。係，我用生態廁所。係啦，跟住另外就係嗱呢個咧就頭先我哋講嗰個部分咧，可能係同基建有關多啲。其實咧你嘅農法啦，你頭先有講過，都好影響你要買多啲咩裝備翻嚟。例如話你會做堆肥嘅，咁堆肥當然如果你話哇我係麥太嘅徒弟嚟嘅。咁咧你嘅話咧，我唔係啊，我唔係唔淨止係個堆肥嗰嚿嘢，你仲要有喉管啦，譬如有啲農場做堆肥茶。咁你喉管你點樣噴灑晒成個農場啦？咁喉管啦，跟住然之後你要做嗰嚿嘢有啲人係中意用一啲執翻嚟嘅物料，可能舊嘅一啲地盤用品，就捆嚿嘢出嚟。咁有啲人咧，其實而家喺大陸咧，你可以直頭買個堆肥箱落嚟。冚實佢，跟住咧，但係當然你要落咗 EM 粉先啦，係嘛？跟住然之後就俾水啊咁啲，搞，跟住做一個無氧分解喺裏邊。咁呢一個你都係要買啦，有個設備呢啲。咁但係當然堆肥都唔一定要咁做嘅，你可以露天咁樣做，揾啲 mulching，即係有啲嘢覆蓋又得。好多唔同。呢個就好睇你嗰個農夫嗰個耕種嘅信仰係乜啦。
所以如果我哋即係今日講到嘅咁多，你有邊啲位係好同意嘅？真係一定要有喂，藍田基點解我哋講咗咁耐，竟然冇講到話要去買鋤頭嘅？我唔記得。你真係鋤頭我覺得百佳嘅。係啦，叉係不過呢啲我諗，好嘅我唔係，但係我諗我諗呢啲咧，點解我哋冇講咧？係因為我哋 default 覺得你呢啲有少少刺即係買激。鐮刀啊！唔使講噶，你係一定，即係你如果你要投身呢個行業，你基本上已經有兩把鋤頭喺屋企係好基本啦。我諗係嘛？我唔會帶住佢出街。你唔會帶住佢，但係你唔會有我，因為我唔係我屋企冇，但係我係有鋤頭係會即係一來我有車啊嘛，咁我鋤頭我都可以執。你會擺呢個鋤頭我有喺架車度就算我農場有公家嘅，咁我自己會有把私火嘅鋤頭啦，平頭鋤2磅幾嗰啲啦，跟住會有個豬八戒啦，一路係私火嘅。咁呢啲基本上我諗呢個叫農具啊嘅，佢唔係基建，所以我哋冇討論到。農具你唔使講啊，鐮刀、收菜刀，跟住然之後鋤頭，係啦，呢啲唔使啊，呢啲都唔使講嘅，呢啲冇啊！你去財雞，你去財雞一嘢買晒佢啊！嗱呢個冇收財雞件先。你去炮仗坊一嘢買晒佢啦嚇，諗唔掂就。同埋呢啲咧，你可以淘寶，但係咧我會發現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即係你有好多時我哋落田咧，發覺啲工具咧都係，唉，我而家要用啦就冇啦，咁所以跟住就好中意即刻就揸住，唔得喂，即刻揸去炮仗坊度，喂唔該我冇呢啲，貴少少，但係你可以即刻配到啦嚇。咁所以農具我諗呢個就唔算係我哋嘅基建啦，我諗你已經要，即係你要種得田咧，你已經預咗 default 咗要埋啊釘啊，即係一啲嘅修理嘅工具啊，呢啲基本上一定 default 咗，你一定要有啦。我哋頭先講嗰啲基建嘅嘢咧，基建嘅嘢我諗咧就都好睇你本身個農夫會種啲咩嘅，因為譬如話你開個籬嗰個形狀又唔一樣，所以你要買個譬如你要買地膜或者地膜覆蓋機或者地膜都好啦，咁你個地膜嗰個 size 你又要因應翻嚟，譬如你想種西瓜，你會有啲嘢要躝出嚟嘅，咁你個籬個闊度就同我哋一般種菜、種粟米嗰啲又唔一樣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咧，我哋喺做田嗰個基建嘅時候都好 depends 你想種乜。調翻轉就係如果你個田本身有啲限制嘅，咁你都會決定咗種到啲乜，種唔到啲乜咯。即係譬如我真係冇電或者我唔方便起到個圍網嘅，咁其實好多野豬中意食嘅嘢你就唔種得啦。係啦，咁唔該你嗰啲芋頭啊嗰啲啊拎翻走啦。係啦，除跟住你非你想。係啦，你個地啊旱水嘅水唔到嘅，咁你嗰啲西洋菜我諗你都唔好諗太多啦。咁但係旱水同一時間，咁你夏天就咦會唔會可以種西瓜咧？即係呢個你又可以諗啦。但係倒翻轉你個地好沙質嘅，咁你有好多嘢都未必種得到咯，就真係種西瓜咯。夏天掂埋心水。倒翻轉係好濕嘅塊地咁你會唔會可以種得啲西洋菜啊、水通啊、夏天嘅水通啦咁甚至乎喂，你做活動嘅，就係你個田本身你真係譬如你嗰2斗地，我想拆到半斗係嚟做 event，咁夏天我想開個水田嚟種稻米嘅，咁呢個你就要確保個田真係要有水稻啦。咁水稻田嘅話，換言之你頭先講嘅裝備咧，又要再加多一啲嘢㗎咯喎咁可能唔淨止㗎咯喎，因為水稻田嘅你就要有一啲水田機啦，即係水田轆啦，我諗你呢個係走唔甩㗎。如果唔係你真係靠100個小朋友同你踩嘅話，咁踩佢整親啦，亦都唔現實嘅呢個做法。咁所以其實你要種乜嘢，去買乜嘢，去裝啲咩機器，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你要由翻嗰個農作物去諗翻轉頭，唔係話我而家開個田，我哋要做咗個咩先，跟住我再諗種乜，唔係咁樣嘅。係你已經諗咗種乜，你個田點樣規劃，你應該要諗個農作物先。再諗翻轉頭咯，即係呢個。我就覺得係2個要一齊諗嘅，其實你會互相影響到咯。互相影響到，但係我會留一啲，同埋你要留一啲靈活性俾自己嘅，因為你會發現我開完咧，咦唔係喎，你掘下個田咁濕嘅點解下面？原來佢可能有個地下水層，喂會湧上嚟都唔出奇喎。咁你諗住跌埋心水種西瓜嗰塊田，可能就唔得㗎啦。咁你就要諗其他嘢㗎啦。其實好多嘢瓜類嗰啲，你可能都要乾少少嘅地先得嘅話，咁呢啲唔得。咁你可能呢塊地就變咗做種菜都唔出奇。因為你種落先知啊嘛，呢啲。啱啊！咁呢個真係做落先知啦。今日我哋做一個小總結嘅話，其實就係可能恒仔就係頂手一個農場繼續去營運嘅。
咁我就好似喺側邊望下望下試下嘅時候，覺唉，得頂到啊，係啊，即係多數都頂唔到係咪嘅。有機會咧咁樣？咁如果真係要由基建開始，你已經去睇緊地方啊，甚至乎你已經係一個新手嘅場主啦，你開始緊掘到好多驚喜出嚟啦，咁都好歡迎大家即係可能留言啊，或者係留 comment 俾我哋啊。同埋就係我哋頭先咧，其實我哋都有條數出到嚟㗎啦。我諗我哋頭先咁多樣嘢啦，頭先講機器雙嗰個打草機犁田機啦，一定要有㗎啦。咁呢度大約係5000蚊到啦嚇。跟住然之後你一個電力嘅設施啦，太陽能嘅話，我諗你要做個比較優良嘅話，我諗2、3千蚊你都走唔甩啦。泵啦，由呢度又有2、3千蚊啦，咁可能呢度 around 都1萬蚊鬆啲，跟住一個圍住成個農場嘅少少電，都係嗰個我要強調一個電網嘅意思，唔係真係電死隻野豬，你係嚇一嚇佢彈走嘅啫。咁但係而家咧有啲話唔驚嘅，不過 anyway，咁可能呢度大約係2、3千蚊到啦。咁呢個1至2斗嘅農場咧，其實你喺呢啲基建度咧，你應該仲有個網棚。唔知你要做到幾大啦，但係呢個就唔知你做到幾大啦。可以10皮嘢㗎。可以係10皮嘢，可以係5皮嘢。咁但係如果你話頭先未計個網棚，呢一度嘅基建錢咧，我諗大約係2至3萬平㗎啦，算係。咁啊，但係呢個就亦都係要預咗係走唔甩呢嚿數。呢個數咧，其實咧你諗下，你就要諗你值唔值得去嗱。其實咧喺我角度，如果你要做咧，就呢2、3萬咧係冇得走嘅。咁但係可能有好多農友其實聽到呢一嚿錢，即係我或者佢開始種之前咧，佢都冇諗啊，原來呢啲都係一嚿錢啦，你要租農場嘅租金啦，自己嘅人工啦，其實呢啲咁樣嘅器材啦，其實呢啲器材咧，其實因為你問我咧，種子反而唔係啲咩大錢，種子同肥料都係有限錢嚟嘅，肥料你用幾多買幾多，100蚊一包係咪？1至102蚊啦，或者有時就即係通常係，咁你用幾多買幾多啫。咁你又要有個地方去儲存佢喎，你要預咗地方喎。咁呢個你喺租地嘅時候，你已經要預咗啦。種子反而係最細粒嘅，你咪擺翻屋企咯。即係種子你真係可以擺翻屋企嘛。我覺得你未用嗰啲啊，我唔係講你要用嗰啲啊。呢個即係最容易嘅，同埋佢係有限錢啦嚇。我俾盡你咪1蚊粒，即係最貴都或者1蚊粒都好犀利㗎啦，已經好貴㗎啦。咁但係呢啲都係即係你唔係種好似種花嗰啲球根類嘅嘢嘅話，其實佢要儲存都即係你有個陰涼嘅地方啊。就通常可能你屋企擺雪櫃，有啲人都會咁樣做。咁但係最貴嘅錢其實呢個嘢都最暗藏，好多人都開農場唔知道佢要係擺咁多錢落去嗰啲機械啊、嗰啲基建嘅設施度咧，其實會令到佢好容易失咗個預算。係啊，呢一樣嘢咧，我諗都係一個過來人咧一個經驗嘅分享啦。所以你話要買咩器材、買咩設備，其實咧你大家去漁護署個網頁啦，你見到佢嗰個申請個7萬蚊咧，5萬蚊、7萬蚊都好啦，你見有50幾個 item 嘅。你要討論逐樣嘢攞出嚟講咧，我哋討論到聽朝都討論唔完。但係嘅話，即係你都要但係換言之，你會見到，即係譬如話點解會係5萬蚊，點解會係7萬蚊？5萬、7萬都好啦，其實代表啲咩咧？代表其實漁護署都預咗你要用呢嚿錢。所以大家去開個農場，其實我諗今日反而除咗總結頭先講嘅樣嘢，即係第二樣嘢就係，我諗你要預咗，你要有一嚿咁嘅數係拎到出嚟。我當你申請又好唔申請，如果你唔申請就更加要預。你申請嘅話，其實你都可能，因為佢如果你申請咧，就一定係幫襯一啲本地嘅指定供應商，咁即係買行貨啦，買行貨你預咗貴啦。咁預咗貴嘅話，可能你嗰嚿錢咧就係買到一部機嘅啫。係啊，所以咁你哋都要預到一啲錢咧，即係你買完好啦，你買完個犁田機，咁你打草機就自然又要預一嚿錢去做呢一樣嘢咯。咁但究竟我哋仲有啲咩器材你覺得好需要㗎？有啲咩設備你覺得好需要嘅咧？咁我覺得或者你覺得我哋頭先講嗰啲其實喂，其實唔使嘅，喂，唔係啊，喂，恒仔，你唔夠班喎。你唔夠班，一支鋤頭搞掂晒所有嘢，使乜打草機、犁田機？我一個鋤頭，一個豬八戒，我搞掂啊，係嘛？冇錯，就係你唔夠班，所以先搞咁多嘢啫。你用錢買嗰個勞動力佢嘅，有喎，有啲農友係真係做得到嘅喎。真係或者佢個田唔適合用呢啲機具，或者可能你喺西貢一啲山路真係車到唔到嘅，人又都好難到，人都係啱啱好你即係你有部機，第一樣嘢就要諗到點樣車到部機入去先啊嘛。即係我哋喺街度你係梯田咧，係冇辦法。你點樣拎部機上去啊？你點樣拎部機上去？我哋有啲農友咧，佢都係梯田，佢就真係抬部機兩公婆，哇！
我唔好講開始做啊，嗰陣時抬部機上去都困難。咁呢啲農場亦都係可能機具嗰方面就會有好大嘅限制咯。但係就係咁嘅環境，你點樣克服到，或者你點樣去揾解決辦法，就係香港呢啲地方最特別嘅位啦。嗱，不如咁啦，我哋呢一集節目咧，就大家聽到嘅時候，應該我哋喺個 IG 度咧，應該都可能開咗啲問題俾大家嘅啊！喂，你覺得一個農場一定要買嘅嘢，我哋頭先講咗少少啦。你有冇覺得一定？喂，可能我哋都諗唔到，一定要買嘅嘢係咩咧？倒翻轉或者一定唔使買嘅嘢係咩咧？喂，網屋係咪真係要㗎？或者你覺得堅拒唔可以？堅拒唔得嘅，唔得，你一定唔可以用泥田機，因為你新農用泥田機咧，就令到你用鋤頭咧就唔習慣啦，唔識用啦啊！你就養咗你，搞到你好懶啊！所以泥田機係唔買得嘅，唔好用打草機。哇！我諗你打草打到聽朝都打唔完，但係係啦，會唔會有啲咩你嘅建議係咩咧？咁喺嗰個 IG 我哋應該開咗嗰個Q&A 嘅，咁你大家咧就不如去都發表下你嘅睇法啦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個禮，sorry 唔係下兩個禮拜或者我哋下一集咧，我哋就會攞翻呢啲出嚟討論下，甚至乎我哋之後咧有機會嘅話，我哋可能邀請一啲比我更加，因為我都係頂啫嘛，可能有啲農友咧就真係佢自己開個場嘅，究竟佢投資咗啲咩咧？嚇，佢嘅遇到嘅困難又係啲乜嘢咧？啊，我覺得呢一集嘅節目咧會比較有意思啊，即係開始真係揾個農友去同大家分享下。啊，咁我哋呢度啊，你啱啱上嚟耕種班啦，我啊頂叫做頂啦，同埋我其實冇咗個記憶㗎啦，因為我哋個農場運作咗好耐啊嘛，咁我哋都絕對唔係新開嘅場，我都唔知要新開有啲咩嘅難。同埋究竟2026年有啲咩新嘅難關，我哋可能當時唔知咧。唔知啊，因為我第一次喺田度仲係2016年，已經係10年前嗰個環境係。咁真係唔知嗰陣時，因為咁啊跟住信哥仲好幸福㗎嘛，乜都俾晒你，架餐啊唔使自己搞係嘛，咁啊後來先知道原來要買咁多嘢啫。係啦，咁我哋記得參與下我哋嗰個嘅互動啦，咁你話翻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嘅設備你係覺得需要嘅，或者完全唔需要嘅，甚至乎喂，其實可能你有個點心紙已經喺度咯，咁你可以話俾我哋聽，我哋一齊可以下一集嘅時候我哋就討論下。咁今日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呢隻咩嚟嘅其實？唔知咩，其實係。好啦，再見，好，拜拜。